好啦，咁第5彈嘅 Part 11啊，咁咧就係呢個一樣係巨靈神，不過講佢件扭蛋啊咁樣。咁大家唔好怪我分拆再出嚟講，因為咧佢其實同今次上一集講嗰個嘅復刻嘅 Poppy， 即係後邊呢一件咧，其實係有好唔同嘅地方啊，咁所以我都分開佢嚟講啊。咁首先咧，佢咧就好得意嘅，佢呢個位咧就佢將呢個扭蛋咧就俾咗個另外個編號佢嘅，就係 CGA 11咁樣樣嘅嚇。咁其實咧佢係咧成 part 扭蛋裏邊嘅其中一隻嘅啫。咁呢一 part 扭蛋咧就有百變龍啦，有雷登啦，同埋有呢個31萬嘅1號咁樣樣嘅嚇。咁佢咧就一 set 扭蛋咧就係出咗呢幾個咁樣樣噶，咁呢幾個啊，咁另外咧雷登咧佢係即係呢一 set 裏邊咧有一個全黑色，亦都有彩色嘅一個版本咁樣樣噶，咁所以咧就有2款啊咁樣。咁另外呢個31嘅1號咧，咁其實咧佢有個唔同色嘅版本咧，咁其實咧佢都係有2款咁樣噶，唔同噶嚇咁樣。咁呢個咧大家都睇到啦，佢呢個巨靈神咧其實都有埋嗰個咧射嗰個好似光線炮咁樣嘅呢個嘢都有埋嘅咁樣嘅嚇。咁咧好啦，我哋即刻開嚟睇一睇啦咁樣。咁其實咧我覺得有價值去講嘅，因為其實咧佢嗰個飛碟嘅形態咧係有啲唔同噶，同而家呢一個合金嘅 Poppy 啦，除咗大細唔同之外，咁咧就有咩唔同咧？咁而家即係開嚟俾大家睇啦。咁佢最唔同嘅地方咧，其實咧就係佢咧嗰個飛碟咧係有一個比較完整啲嘅形態，又多咗啲舊嘢嚇。呢嚿咩嘢嚟咧？呢嚿咧就係俾嗰隻嘅飛碟咧嗰個封翻個口咁樣樣嘅嚇。咁呢個即係攞出嚟俾大家睇。咁佢咧就好有誠意啊。雖然佢只係一件扭蛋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係咧都有翻啲細部件嘅。你睇到咧佢都一樣有呢件螺旋形嘅嘢啦，不過後邊又多咗一支嘢咁樣樣嘅。咁佢未必可以彈射，但係咧嗱，其實咧如果大家睇過上一集咧，咁我都話佢嗰支鑽咧應該係舊款，應該有電鍍嘅。咁你一睇翻呢一件嘢咧，咁佢咧都係有銀色咁樣噶，佢唔係一支紅色咁樣嘅膠啦。咁另外呢一件嘢都係咁樣樣嘅，上咗銀色咁樣樣啦嚇咁樣。咁佢咧就個飛碟咧，佢比較特別少少咧，就呢個位咧就可以咧加翻個口內咧封翻住佢咁樣樣噶。咁所以咧佢係有啲唔同嘅。咁等佢咧就飛碟嗰個形態咧係比較再靚少少咁樣樣嘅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咧 Bandai Poppy 嘅呢一隻咧，其實咧都可以咧，即係呢個復刻嘅呢一隻咧，其實咧都可以出翻好似類似咁樣樣咧。咁其實咧係會更加完整咁樣樣嘅嚇。咁就應該冇啩。我頭先睇勻晒成盒嘢，都唔見佢前面有一個咁樣嘅嘢啦。咁樣。咁咧，你睇到咧嗱兩件嘢咧，其實都好相似㗎。你睇到啦，反而呢個扭蛋呢一個咧都有佢係冇咁多電鍍件咁解啫。顏色啊，各方面呢啲掣啊，嗰啲佈局咧都好相似嘅。另外個底，你睇個底幾似啊？佢呢度只不過咧佢係出咗啲有啲金屬嘅碌，真係喐得咁解啫嘛。咁佢咧呢兩隻翼一樣可以咁樣收得翻埋咁樣樣嘅。咁細細件咯嚇，咁樣。咁呢個位咧一樣可以揭起啦，咁樣嚇，咁樣嘅。咁可以塞個巨靈神入去咁樣啦。咁另外頭先嗰兩支嘢咧，佢就一樣可以咁樣攝落去咯。咁樣套咗落去咁樣噶。咁雖然咧佢只係一件扭蛋，但係咧都相當精緻咁樣嘅。咁可以咁樣咯。擺近啲俾大家睇啦。咁佢呢啲位一樣有透明件啦，咁樣。咁以10幾20蚊一件扭蛋嚟到講咧，咁相當唔錯噶啦，其實。好，咁咧跟住咧就開埋呢一個啦。咁咧呢一個咧，即係所以呢件扭蛋其實都係好嘢嚟嘅，所以就咁最勁一樣嘢就係咧，佢呢啲雖然係扭蛋啫，但係咧佢一樣有金屬㗎裏邊嗱，咁佢呢度一樣有呢件嘢啦。嗱，佢呢個顏色咧就似翻以前舊 Poppy 嗰個顏色啦，就係深色嘅。咁佢咧呢個或者攞出嚟俾大家先講啦，咁樣。咁佢就哇呢件嘢我都擺咗好多年咯，唔知有冇開過，好似冇開過㗎。
今次有機會講呢件舊 Profi 嘅，咁我諗起佢啊，咁其實不如攞翻出嚟同大家講下都好啦。好，咁咧就呢個啊，咁咧佢咧就其實佢個質素都夠嘅，即係起碼佢啲膠都冇話黐落立咁樣啦，咁樣。咁但係咧佢金屬感就差啲啦，即係冇話有啲令立立咁嘅。咁頭先講過咧，佢有金屬噶嘛，金屬係咩位咧？金屬咧就係佢呢對腳啊，咁佢呢對腳咧係金屬做嘅，咁樣搣咗啲膠紙先，咁樣。咁啊呢個全身未開封，咁啊啱晒啦，同大家講嘅時候就開封咗佢啦，咁樣。好，咁咧就拆出嚟同大家睇啦。咁啊佢嗰對腳啊，咁佢嗰對腳咧，咁咧佢係金屬嘅，即係攞上手就係金屬啦。咁咧就佢咧就可以咧咁樣燒落去嘅。咁我都唔理佢左定右嗰啲啦嚇。咁啊咁，佢呢度有啲假嘅螺絲位喎。咁呢個應該係向裏邊，應該係咁樣啦，應該咁都啱嘅應該。好，咁啊套落去啦。咁咧嗱呢個咧就係扭蛋嘅巨靈神啦。咁佢隻手好似喐得嘅。不過咧，佢嗰啲膠耐咗咧，我驚佢唔係好攝咁樣咯。咁呢度另外佢有兩個嗰個嘅牙刷，咁我插埋落去。咁佢咧嗰個玩法咧，其實差唔多，同呢個即係而家出呢個復刻舊 Profi 呢個咧，其實個玩法都係差唔多啊。即係一樣嘢係咁樣攝啲嘢落去啊，咁樣咯。咁佢呢啲就唔射得飛拳嘅。咁你見到佢上面咧一樣印咗啲字咁樣啦，咁或者 focus 好啲，咁樣，咁或者都可以擺埋一齊俾大家睇下啦。咁我搞個 focus 先嚇，就咁啦。咁你睇到咧，舊嗰個係好細件嘅，右手邊係今次復刻嘅 Profi，左手邊咧係2002年嘅扭蛋，就咁樣咯。咁但係咧有樣嘢好嘢咧就係咧嗱，佢雖然咧係舊扭蛋，但係咧你睇到佢背後呢度有啲字咧，其實佢係跟翻舊 Profi 嘅，即係嗰個規格嘅。但係就反而而家呢一個咧後邊就乜都冇啦，後面擰立立都冇嘅，咁樣。咁就個扭蛋好似仲夠誠意啲。咁啊呢個就即係我講啫嚇，咁樣啊。咁細粒嘅嘢，可能大家都覺得咦冇咩好玩嘅喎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出得非常之有誠意嚇，咁所以咧我另開一集嚟講啊。好，咁咧呢個咧就佢嗰個嘢啦。嗱呢個咧你都可以睇到佢咧嗰啲顏色啊。而家咧佢仲用咗個電鍍咁樣嘅一個鮮綠色，以前嗰個咧就會係一個咧深綠色多啲咁樣嘅嚇。咁就冇。用色各方面咧，以前所以點解話而家呢啲嘅復刻咧，佢做唔翻以前嘅嗰個十足咧？就係話其實你睇到佢以前咧啲色彩感咧，唔會有而家咁即係嗰種呢隻綠色咁淺色咧。佢以前都用翻呢啲咁比較亮啲嘅綠色㗎，一定嚇。咁而家咧先至用呢個咧比較 colourful 啲嘅，比較鮮色啲嘅，淺色啲啦嚇咁樣嚇。咁所以咧都係唔同嘅。咁咧，佢呢嚿嘢咧，佢一樣可以咧俾呢個揸住㗎。其實一樣我有兩個位咧，可以俾呢個巨靈神揸住咁樣㗎。佢所以佢隻手係喐得，一樣可以玩到嘅。咁我睇下喐唔喐隻手先。隻手太耐冇喐啦，黐得好緊，搞唔掂咁算數啦。咁樣好啦，咁咧佢就一樣可以同呢個合體啦。咁睇下個頭喐得先，呢個頭都得嘅喎，即係佢頭都一樣可以咁擺嘅喎。咁所以咧，佢係應該要放得入去嘅。拆佢呢嚿嘢先啦，咁啊揭開個蓋啦，咁個蓋就好似有啲，咁呢啲冇電鍍啦，你睇到佢啊，但係其實佢個 design 都好相似，亦都有翻呢一個嘅舊合金嘅嗰啲紋路啊，後邊係咁樣樣，好相似嘅。咁咧就呢個巨靈神就塞入去咯，睇下點啦。哦，咁佢呢個好容易啊，呢個仲容易啲。就咁巴佢嘅應該，係就咁塞入去，係啦，咁啊搞掂，咁樣嘅啫，咁咧就咁擺都 OK 喎，
個形態係唯獨是呢兩件嘢黃咗差啲啫。如果咧大家 keep 得好嘅話，冇黃到咧都好正咁樣。咁啊呢件咧就係嗰件扭蛋啦。咁啊呢個或者都將呢個 Poppy 塞翻咗去咁俾大家睇啦。又塞個玩具真係攞嚟玩嘅。我就呢啲新買翻嚟嘅嘢我就唔驚嘅。如果係舊嗰隻咧就因為好貴啊嘛，嗰隻嘢，咁我未必夠膽玩嘅。咁所以而家咧佢咁復刻翻呢隻咧都好嘅，大家粗粗地買嚟玩下，我覺得佢或者俾到你嗰種感覺咧係唔同舊款個 Poppy 嘅，因為呢隻咧就真係可以攞嚟合落去玩下咁樣咯。嗱，咁呢隻咧就係而家嘅復刻嘅版本啦。呢一隻咧就扭蛋，細隻。咁反而呢隻細隻嘅咧都有佢呢隻嘅，都有5-6成嘅，其實係冇個重量咯，因為佢冇合金啊嘛，咁樣咯，都幾得意啊，咁好啦，呢一集咧仲簡單啲，咁啊講到呢度，嗱，下一次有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